西貢係一座充滿桑園同故事嘅城市，有人從遠方嚟到呢度追尋夢想，亦有嚟自世界各地嘅背包客喺短暫停留之後，便深深愛上咗呢座城市。正因如此，西貢成為咗一座匯聚嚟自不同地方嘅聲音、語言及文化，營造出呢一座城市獨特而多元化嘅面貌。對於好多年輕人嚟講，西貢係佢哋夢想啟程嘅地方。西貢嘅特色就係唔穩定性，正係呢啲唔穩定性，俾追夢嘅人創造咗好多機會。所以愛上西貢嘅人，某部分上就係愛上冒險探索嘅感覺。喺抵達夢想之前，西貢會令到你人生增添色彩。